各位朋友早晨，今日係2026年嘅2月2號。今朝想同大家拍片都係介紹一個一字嘅成語啦。咁咧就點解會諗起呢個成語咧？咁啊今朝咧我瞓醒覺食完早餐翻屋企啦，咁啊望下啲 WhatsApp 啦。咁啊失驚無神彈出一個老朋友嘅信息。咁我懷疑佢咧唔知係咪得閒冇事做咧，想俾人鬧啊？點解咁講咧？佢一開波就話啊，見你日日都跑步，身體強壯啦，應該冇病冇痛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就好慘啦，有病啦。咁跟住我好關心咁樣，我真係好關心咁問佢：第一，你點知我冇病啊？第二，你有咩病啊？咁我就問佢啦，我話你有咩病啊？咁跟住咧佢講一大堆嘅嘢咧，都冇提到咩病喎。又話自己獨居啦，冇收入啦，喺屋企又要交，即係佢自置物業啊嘛，屋企又要交管理費啦，交差餉啦，日日都食兩餸飯，慳到佢話日日都食兩餸飯。咁啊其他都唔捨得食，又冇去旅行。咁 OK，其實唔緊要嘅，咁人就自己選擇嘅啫。咁跟住我再問佢：你有咩病啊？跟佢就話佢唔係講咩病喎，佢都係講緊嗰啲無謂嘢，就係話，因為我關心佢問到咩病啊嘛，佢依然都係講啲無謂嘢。有邊個邊個就好啦，當然我哋共同相識嘅朋友嗰啲嚇。佢係有錢啊，佢有精神啊，又有家庭啊，又健康啊，諸如此類，諸如此類。咁我就好好奇啦。我首先我有病，你知咩？係咪？其實大家睇我片嘅同啲朋友都會可能會知道，其實我之前係有啲唔舒服嘅，同我行山下隊都知道我有神經痛嘅病嘅。佢唔知，因為佢冇理啊嘛。咁一早打嚟同我講，一早 WhatsApp 同我講呢啲，咁我本住好關心，因為大家都識咗幾十年啦，咁我都好關心佢有咩病啦，睇下幫唔幫到手啦咁樣。咁你話自己有病啊嘛？如果你冇講，我就唔會問你啊。你啲有病嘅嘢都係私隱嚟嘅啫，或者你唔想講咩病都可以講話，唔想講咩病係冇問題嘅。咁啊講完之後，我就同佢講。佢解釋咗啊嘛，佢話自己交乜費，交乜費。咁我同佢講話嗱，你好似按揭，即係安老按揭啊，佢層樓供完好耐㗎啦，供完唔知幾多年㗎啦，已經好多十年㗎啦，供完都逆按揭每個月都有12,000-13,000嘅，我聽佢講。跟住其實佢仲有啲古董生意㗎喎。有陣時都有買賣喎，雖然唔係我睇佢唔係大生意啦，咁但係都有股東買賣，即係應該咁講有收入啊，有收入。咁你都食兩餸飯咁慳，逆按揭一個月12,000-13,000，咁你計下你食兩餸飯，一日俾你食100蚊好唔好？食200蚊就俾你，食200蚊，一個月都係6,000蚊啫。你差餉管理費。或者嚟緊啲維修未必維修啦，維修唔知幾時啊嘛，係咪？咁當你維修啦，咁但係你又有一路有 income 喎，因為你有買賣古董啊嘛。其實咧我估計佢咧成日同我曬有啲咩古董咧，我覺得佢喺屋企咧啲古董咧每1000萬都有幾百萬㗎啦。你賣唔賣就係你嘅問題啦。咁就唔係冇錢啊嘛，做啲 savings 咧。咁阿爸阿媽走咗幾年啦，咁之前剩低嘅都係你㗎啦，因為同佢媽阿爸住嘅嗰陣時，佢又冇結婚嘅。咁咧有時係間中同我講下啲大陸嘅女性啊，又必睇中邊個，又點咁講一大堆。佢久唔久翻上大陸揾女朋友食個飯飲下茶咁樣 OK。咁啲其實佢問題唔關我事，但係佢又講到話我冇話佢咩冇錢，跟住我同佢講啦。我話你冇錢，你話你又有病，咁就冇錢係種病嚟嘅喎。咁我都有某程度上同意嘅，冇錢真係病，因為我今天
冇翻工退咗休啦，我食老本嘅啫。咁老本食幾耐我唔知啊，但係我真係有病喎，我係要每個月要睇醫生嘅。咁我醫藥費唔平㗎，我俾佢睇張單，我一個月嘅淨係睇一個中醫都要睇一段時間，冇咁快睇完嘅。咁大概我諗4000蚊到一個月啦。你記得我冇收入嘅喎，我食老本喎。咁我話咁邊個窮咧？即係你講錢啊，咁邊個窮啊？梗係我窮啦。你同我講你冇錢，咁我諗緊其實佢可能想同我講咧，就係話其實我一個都孤獨，咁咧我就冇老婆冇仔女，獨一個人啊。咁阿爸阿媽走咗啦，就冇人陪。我相信佢都冇乜朋友㗎啦，因為佢久唔久都會 WhatsApp 我，同我講佢嗰啲古董買賣啊、上架啊諸如此類嗰啲嘢。其實呢啲都唔關我事啦。我同佢講過冇興趣啊，佢好似聽唔到㗎喎。佢久唔久就話俾我聽，我今日去交收啊咁樣。OK，anyway 唔緊要。跟住佢話自己冇老婆啊，你哋又好啦，家庭又有仔女，有老婆，有細路陪咁。咁跟住我就諗起一樣嘢啦，即係呢個導致我諗起個成語就係、其實咧，佢其實後生啲嘅時候咧，當然我想講埋先，我呢個朋友係我舊同學嚟嘅，大家年紀差不多㗎啦。其實佢後生啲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有能力去識女仔嘅喎。佢同我聽喺大陸有2個女仔任佢揀嘅喎。咁但係點解最後冇咧？其實我就得出個結論，我同一啲嘅朋友傾過呢個話題嘅時候，得出個結論就係、其實咧佢唔想俾錢，但係又想有着數，明我？唔想俾錢，想有着數，個人好孤寒，我覺得佢，或者唔好話孤寒啦，慳住啦咁樣咯。咁我諗緊，如果第日你死咗，你啲錢同古董去咗邊咧？呢個唔係我關心嘅問題，但係有句説話就係話，人在天堂。如果你有教育有嗰啲信仰嘅，可能人在天堂，錢在銀行。咁你人生為乜嘢咧？所以諗起呢個成語就係4個字，我都係用1字開頭嘅成語，一毛不拔。4字成語，一毛不拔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